DELE 即係 Diploma de Español como Lengua Extranjera，係西班牙政府出嘅。咁西班牙政府嘅同埋西班牙嗰個 Instituto Cervantes 夾埋西班牙最出名嗰個Salamanca。你喺每一個組合咧就要滿足到一個 minimum passing 嘅最少個分數。咁如果你pass 到咧，咁你喺嗰一組就 pass。咁佢要你兩組都 pass 晒先係叫做 pass 1。你想話俾人哋聽，你西班牙文有呢個 level 啦。即係全世界大多數嗰啲學院啊、大學啊，佢哋都會承認嘅。佢哋就有一個 system 嘅。咁呢個 system 咧就係跟歐洲嗰個叫做CEFR 即係個 Common European Framework of Reference for Languages。咁佢咧就將嗰啲 level 分6層嘅逐個 level 嘅。咁佢由 A1 開始，A1 跟住 A2，係啦，跟住就 B1。B2 係啦，跟住就 C1、C2，生活上水平係啦，呢個就係 A2 咯。咁不過如果你真係想喺西班牙讀西班牙大學嘅西班牙文嘅課程咧，咁佢就要求你有 B2 嘅。呢個 Hong Kong DSE 佢就承認呢個 exam 嘅，recognize 呢個 DELE 係Hong Kong DSE 嘅其中一個叫做 Category C Other Language 嘅。佢咁樣嘅嗰個 Hong Kong EAA 佢就話你喺2年之內可以考嘅。咁不過咧，佢就係佢唔係話睇你幾高分嘅，佢係想睇你 pass 嘅啫。呢個 exam 咧係 pass or fail school level 嘅 exam。西班牙文就叫 Escolar 係啦。咁佢 Escolar 咧就有3個 level 嘅，有 A1、A2 同埋 B1 嘅。咁所以如果你話香港而家讀中學嗰啲學生咧，其實多數都係考 Escolar，就唔好走去考大型嗰個。嗰個分別係點咧？個分別就係 Escolar 嘅內容係適合中學生即係 teenager 嗰個思想啊，嗰個程度嘅，就設計咗一個適合嗰個年齡嘅學生考。A2 就有1個分啦，B1 就有，總之你個 level 越高咧，佢就會多啲分嘅嗰個要求。不過咧，以我所知，應該間大學而家都有分俾DELE嘅。咧就有一個學生咧，佢就讀咗西班牙文，所以咧佢就比其他嗰啲狀元係多咗1科嘅。咁佢西班牙文咧都係攞咗滿分。所以佢嗰一年咧就成為咗一個叫做超級狀。佢嗰個 standard 咧就話由12歲開始嘅。A1 咧你起碼要讀90個鐘嘅。A2 咧你就要120個鐘。B1 就要150個鐘。除咗呢90個鐘咧，可能仲有第啲時間咧，就係嗰個學生要自己接觸環境啦。個細啲嘅細路即係未到 teenage 咁。咁佢可能需要唔止90個鐘。因為咧講緊90個鐘係學緊 language。你一個細啲嘅細路咧，你除咗學 language，你都要學 life。佢除咗學嗰啲，咁佢都要學佢細個一路長大學緊嘅嘢。你 offer 嗰個課程係真係跟呢個即係 plan curricular 即係嗰個天書課程係啦，同埋就 make sure 係有Cervantes 嗰個 logo 所成嗰啲係叫做 official program 啦。係啦，睇下書啊，睇下新聞啊。DELE之前咧，咁就有好多 resource 可以教你幫你點樣考嘅。譬如有好多書啦，譬如 Cervantes 佢自己都有一個 website。咁個 website 都有一個 sample exam，你可以喺度試下。咁你就可以知道個 exam 裏邊即係有啲乜嘢2個地方可以考嘅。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 University of Wollongong。咁另外嗰個咧就係 Spanish World。係啦。咁 Spanish World 佢就每一年咧就有幾個月份都可以考嘅。你哋有咩問題想問咧？你可以首先 follow 咗我哋 IG 啦，follow 咗我哋 YouTube 啦，之後咧可以留言咧，我哋咧就會去解答你。Ciao，adios。